我仲記得我好細個嗰陣時咧，即係仲有 DVD 機呢回事咧，就係我阿爸咧都買好多唔同嘅 DVD 俾我睇咁樣，跟住其中一個我係咁 loop 嘅古仔就係 Toy Story 啊，咁當然仲有嗰啲乜鬼史力加啊、咩少林足球啊呢幾個，即係好似好印象幾深刻咁樣。基本上好似每朝翻學咧，跟住就會即係開嚟睇咁樣咯。即係我諗已經睇咗唔知幾多百萬次，即係覺得我細個睇 Toy Story 嗰陣時，我純粹就係覺得，咦嗰啲玩具喺度玩嚟玩去，都幾過癮咁樣。咁但係咧，即係我大個先，即係最近先睇翻啦，我先知道，即係佢係一個即係用好少錢，跟住可以贏到好多票房，跟住而且呢個 series 都係喺嗰陣時係得到巨大嘅成功咁樣。跟住我而家大個就能夠理解，就係因為佢嗰個故事咧，係真係好非常之好睇，跟住同埋佢嗰個喺嗰陣時嗰個時刻嚟講咧，佢嗰個動畫都係非常之好睇嘅。但係我今日主要就係想講即係嗰個故仔咁樣咯，就覺得係即係我覺得佢第一集佢係講胡迪同埋巴斯之類咁。我覺得成個 series 最大嘅主角通常都係講緊胡迪啦。咁一開始咧就係講因為佢係嗰個主人咩安仔最中意嘅玩具，咁所以咧喺佢有一個佢嗰個主人有個新玩具巴斯嗰陣時咧，咁佢就第一次應該感受到威脅啊，就係覺得可能呢個玩具將會係分薄咗我主人對我愛咁樣啊，咁所以咧佢就係非常之不爽嘅，咁就係一開始就係極力咁樣排斥佢啦，甚至係有一次好似係即係用啲奸計嚟推鳩佢出街咁樣啊，咁但係 end up 即係佢嗰個 identity 就係好明顯就係好 attached to 佢個主人安仔咁樣，即係你會見到佢呢個嘅信念咧係貫徹佢成個故仔，即係好似1、2、3、4咁樣，即係佢第一集佢咪有一個 moment 就係佢係同阿巴斯一齊出咗去咗油站，即係之後嗰架車走咗，即係人類嗰架車走咗嗰陣時，跟住佢就被留低喺個油站咁樣，跟住佢就好傷心，佢就係話 I'm a lost toy 咁樣，即係佢嗰個 identity 就係作為一個玩具，佢嗰個價值咧就係在於有冇一個主人啊。跟住去到第二集嗰陣時咧，佢咪就係佢咪喺度 struggle 咯，就係當佢第二集係講佢俾人偷咗啊嘛，跟住去咗一個陌生人，咁跟住咧佢喺度嗰個陌生人咧，即係佢係一個玩具店嘅老闆嚟嘅，咁跟住咧佢就係諗住，因為點解佢會俾人偷咧？就係因為佢本來係一個好受歡迎嘅牛仔玩具，咁 kind of 係好值錢嘅應該，咁所以先至會俾人偷啦，咁。就係嗰個偷佢嗰個人咧，就諗住連隨將佢同埋有幾個公仔嘅 series， 即係 Tracy， 即係嗰個女牛仔，跟住仲有嗰隻叫紅心定唔知乜鬼啊，嗰隻馬之類咁樣啦，跟住仲有嗰個礦工咁樣嘅，即係將佢一 set 咁樣賣出去咁樣咯。咁跟住佢就 struggle 啊，到底你一個玩具嘅價值，到底係永遠咁樣嚟到去同一個永遠即係佢俾人賣出去係賣去博物館咁樣，跟住就係俾人紀念，即係一個人，我覺得可以牽涉到你一個人嘅價值到底係乜嘢？你寧願俾世人敬仰，即係你可能做嗰啲某好嘅事啊，又或者你覺得呢個重要啲啊？定係你選擇專一咁樣同一個又或者好少嘅群體嚟到有一個好深嘅連結？邊樣嘢到底比較重要咧？跟住喺第二集裏面，胡迪佢一開始見到佢其他嘅收藏品，因為 Tracy 咧佢就係曾經被遺棄過，咁所以先至會令到胡迪嚟到去諗，咦，其實佢嗰個主人安仔係有一日係會拋棄佢喎，而呢樣嘢係會對佢個打擊好大。我覺得好似 Tracy 嗰陣時講過就係因為佢曾經就係有一個細路女，好似叫 Emily 之類咁樣咯，咁就係。我覺得我嗰陣時睇咧就係睇廣東話嘅，佢講過一句説話就係咩？你永遠唔會忘記佢，但係佢哋有一日會離開你之類咁樣，即係佢講緊作為一個玩具係好無奈嘅，係即係如果我大個咗我就明白咧，就係即係喺玩具嘅角度，人就係神咯，就係你基本上係冇嘢可以做到嘅，即係佢要拋棄你，佢整爛你 whatever， 你係只能夠得個睇字啊！就係尤其是我覺得更搞笑嘅就係即係好似巴斯咁樣喺第一集，佢一開始嚟到去喺安仔個屋企嗰陣時咧，佢一開始佢嗰個身份認同咧係真係當自己係太空戰士，唔係一個玩具咁樣咯。跟住咧
係啊，即係一開始係用佢第一人生嚟去睇啊，佢就係覺得佢自己會飛，佢就係一個拯救世界嘅銀河太空戰士，咁所以咧佢不斷咁喺度同即係打開佢嗰個手臂，跟住嚟到去同個即係可能宇宙嘅 whatever 聯絡咁樣啊，跟住咧我覺得好似第一個 moment 就係佢係一個玩具嚟噶嘛，咁所以佢係有個太空船嘅包裝嘅外殼，跟住咧佢睇到佢個包裝爛撚咗嗰陣時咧，佢個講法就係、哇我個太空船啊，跟住係啊就係佢好投入緊呢個遊戲咁樣啊，係啊即係好搞笑，佢就係不斷咁喺度講自己會飛啊，咁跟住咧去到安仔嘅玩具，咁除咗胡迪之外，仲有一大堆玩具啊嘛，咁佢好快咧就喺安仔其他玩具嗰度得到一個認同啊，就係、是、佢好似喺度表演馬戲團咁樣，跟住就係即係用安仔屋嗰間房入邊嗰啲玩具，好似有個瀡滑梯之類咁樣啦，跟住有架車，跟住咧就將佢喺天空嗰度好似有架直升機又或者飛機之類嘅物體，跟住喺度飛嚟飛去，咁跟住咧喺嗰班玩具嗰度展示一個會飛嘅技能咁樣，跟住咧佢又覺得自己真係會飛，咁但係實際上只不過係佢喺度玩緊一個馬戲，佢唔係真係會飛啊，跟住。點解會講到呢度啊？就係去到之後，佢好似睇到一個電視節目咁樣啦，跟住就發覺自己真係一個玩具，跟住瞬間崩潰，跟住崩潰完之後咧，佢仲嘗試去試下飛咁樣。嗰陣時係好似喺第二個細路我屋企咩亞視咁樣，跟住佢嘗試去飛，跟住衰咗嗰陣時咧，跟住跌斷咗隻手，咁跟住咧佢俾阿薛個細妹執咗，咁跟住一執咗之後咧，跟住將佢因為女仔嚟嘛，咁跟住就將佢扮成一個唔知乜嘢太太之類咁樣，跟住總之幫佢攬圍裙啊，跟住搞到好撚女人咁樣，跟住佢個人崩潰，勁撚搞笑，跟住就係即係我都覺得好搞笑，就係即係你大個嗰陣時咧，你就會睇即係一方面。巴斯佢就覺得自己唔係一個玩具，係一個太空人啦。咁但係喺現實裏面，佢係完全追隨住玩具嘅角色嘅喎，就係即係喺人類嚟到嗰時，即係例如安仔嚟到啊，佢係會靜止喺度嘅喎，即係佢會扮佢唔係，佢係瞬間冇咗意識咁樣嘅。點解會咁有趣咧？即係你大個咗嗰陣時咧嚟到睇呢個故事咧，就會覺得點解咁得意？就係你喺玩具嘅眼中嚟到去睇人類嘅世界，你好似喺人類走咗嗰陣時先有意識噶嘛，就係嗰啲玩具係咁樣噶嘛，即係當人類喺度嗰陣時，佢哋全部都要企翻喺度靜止喺度，跟住係就係講巴斯佢嗰個人設崩潰。咁跟住咧，我覺得佢仲講過一句説話嘅，就係知道自己係玩具嗰陣時，佢都話咩咁多年嘅訓練啊，白費心機咁樣，即係佢竟然係有個記憶就係。佢係受過訓練喎，受過太空人嘅訓練，跟住屌你老母，原來係玩具。跟住咧，再下一集嗰陣時咧，佢係去到一個玩具廠嗰度，跟住見到成千上萬嘅同自己一模一樣嘅巴斯玩具，跟住喺個玩具貨架嗰度，跟住咧好撚搞笑。跟住佢係遇到一個又係遇到另外一個玩具巴斯咁樣，跟住咧。佢去掂佢嗰陣時，跟住嗰個巴斯又突然之間又變翻，又好似變到有意識咁樣，跟住喺度同佢打交咁樣啊。跟住咧，佢就好似見到以前嘅自己咁樣啊。就係嗰個巴斯嘅玩具，又係以為自己係太空人，跟住咧喺度攞自己個 laser 嚟到去指人啊。跟住佢就覺得係一個好強勁嘅武器咁樣。但係實際上只不過係紅光嚟啫嘛。跟住佢望住我覺得佢好似望住以前嘅自己就係，佢好似講咗一句就係，咁我以前真係咁癲嘅咩？就係佢一開始都係咁樣嘅，就係人哋打開咗佢嗰個叫做咩啊？佢個鐳射槍嗰陣時，佢會覺得好緊張，就係覺得哇呢個係一個好強勁嘅武器嚟嘅，又或者打開咗佢嗰個太空唔係佢嗰個面罩啊，佢就會覺得會唞唔到氣咁樣。跟住因為我覺得佢第一集都做過呢樣嘢嘅，係啊，跟住佢見到第二集嗰個玩具巴斯又同佢做埋一模一樣嘅嘢，跟住係佢就係認清自己，屌原來係一個玩具。跟住我就喺度諗，其實我哋人都係咁樣嘅喎，就係好多時候我哋 identify 自己做一樣嘢，咁跟住咧後來發現唔係嗰陣時，其實係嗰個崩潰到底會係點樣嘅咧？呢個都係一個好有趣嘅嘢嚟嘅，其實係好，即係我覺得寫劇本嘅人係真係好犀利啊！就係佢將
喺人類世界會發生嘅事，跟住寫喺玩具嗰度，跟住然後寫得咁真咁過癮咁樣。跟住講翻胡迪咁樣，即係佢成個 series 佢都一直貫徹嘅一個信念就係、是，你作為一個玩具，佢個責任其實就係要照顧好個細路咯。即係好似去到第三集定係第4集嗰陣時，佢第3集，跟住佢係將佢送咗俾 Bonnie 啊嘛。咦唔係喎，嗰個係咪第4集嚟啊？睇下先，第3集嗰個咩？係，好似係第4集至係，就係佢安仔將佢送俾另外一個細路女 Bonnie 咁樣。咁跟住咧，佢覺得佢要湊住呢個主人喎，就係呢個細路女去返緊幼稚園嗰陣時啊，跟住冇朋友，跟住咧胡迪佢作為玩具嚟到去幫佢個主人嚟到去識到個新朋友，即係整咗一個玩具出嚟叫 Forky 咁樣啊。不過係啊，就係好搞笑，就係同埋跟住佢喺第4集嗰陣時遇到一個公仔叫 Gabby， 跟住咧，我覺得 Gabby 就係一個同胡迪係差唔多年期出嘅玩具咁樣啦。咁所以佢哋都係有一個聲盒咁樣嘅，即係你拉個掣，佢就會有聲咁樣啦。咁佢就覺得自己一直都係得唔到愛，冇其他人類中意，冇一個主人，就係因為佢嗰個聲帶係花咗嘅，就係爛咗嘅。咁所以咧，佢就 end up 佢就攞咗胡迪嘅嗰個聲盒啦。而佢同胡迪談判嗰個條件，即係佢一開始說服胡迪俾嗰個音盒佢，就係話胡迪，你覺唔覺得作為一個玩具最 noble 嘅事，即係最 noble 中文即係咩？我真係唔係好知添。我諗下先。最令人敬佩嘅事，即係你應該做嘅嘢，最應該做嘅嘢啩，可以咁講，可以咁理解咧，就係作為一個小朋友嘅玩具，就係有一個作為一個玩具最 noble 嘅事，就係讓一個小朋友中意你咁樣，which is 係胡迪成個 series 都好認同嘅價值觀嚟咯。咁所以佢就跟住 Gabby 就同佢講話：你試過啦，你有一個安仔同你一齊咁樣。咁但係我未試過，你可唔可以俾我試下咁樣？咁跟住胡迪就俾一個音盒佢咁樣。跟住我就覺得哇係好有趣嘅，即係你見到胡迪嗰個價值觀係不斷咁樣轉變咧，因為第2集跟住第3集嗰陣時咧，就係佢本身嗰個主人安仔，佢好似大學畢業，唔係佢好似升大學，係咁跟住佢就送走咗胡迪咁樣啊，就係去到最後當安仔嚟到去第3集到底係講咩咧？講緊係講緊 donate 咗佢係 whatever 啊。總之就係去到最後佢個主人原本個主人送走咗佢啦，佢送走俾嗰個細路女 Bonnie 嗰陣時咧，佢就喺度形容佢嗰啲玩具啦。而其中講到胡迪嗰陣時咧，因為佢仲係最中意胡迪嘅，佢諗住捐晒，唔係佢將大部分嘅玩具咧都諗住放落去屋企嘅一個角落 attic， 即係中文即係咩？即係總之閣樓咁樣，即係香港冇呢回事。即係除非你間屋好大，即係放喺頂樓之類咁樣，即係總之收埋佢咁樣啊。咁但係唯有胡迪呢個玩具，佢會打算去帶埋去大學嘅，即係本身係咁。咁但係係啊，就係佢最中意胡迪嘅。咁但係去到最尾個故事完結嗰陣時咧，就陰差陽錯，佢就安仔就諗住將佢嘅玩具捐走，即係送俾 Bonnie 咁樣啊。咁即係胡迪係唔 suppose 係喺嗰度嘅。咁當然即係作為一個即係故事嚟，即係佢自己胡迪自己跳咗入去咁樣啊。咁就係佢因為佢將嗰啲嘅玩具送晒，諗住送晒俾人嗰陣時，佢見到胡迪嗰陣時，佢係好猶豫嘅。就係因為胡迪就係佢最中意嘅玩具咯。就係佢形容胡迪嗰陣時，佢好似話係但係呢個牛仔好 special 啊，就係佢 special 嘅地方就係佢永遠唔會離開你。係啊，跟住我覺得喺中文裏面咧，嗰首歌我細個嗰陣時聽咧，我都因為我好似由細到大聽歌咧，我都係唔係好在意歌詞，我都唔係好知道嗰啲歌詞到底係講乜嘢。無論係廣東話又好，英文都好啦，即係我都唔知點解係有一個好奇怪嘅習慣，就係我係唔知道佢唱咩，我淨係會好留心喺佢嘅音樂裏面，因為可能即係我對音樂啊，佢寫啲咩 chord 啊嗰啲嘢太敏感啊，所以 whatever 啦。咁即係大個嗰陣時咧，即係英文嗰首歌就係叫 You Got a Friend in Me。
係即係佢係講緊一個玩具同埋細路嘅關係咁樣啊。跟住我覺得第二集就係原本胡迪佢就係諗住同阿 Tracy 又或者係紅心啊，同埋即係同佢嗰啲拍檔嚟到去賣俾博物館。咁但係佢最尾就係聽到呢首歌就係、聽到 You Got a Friend in Me， 跟住佢就覺得咦，其實